敦煌，一集邊度玩得晒啊？今集我就帶大家去一個距離市中心2個鐘車程嘅地方——雅丹。哇！上帝視角望落去真係好震撼，呢度就好似一個巨型迷宮，全部都係大自然做出嚟嘅藝術品。Hello， 太好啦！我哋而家正處於雅丹魔鬼城嘅核心啊！知唔知點解呢度叫做雅丹魔鬼城啊？雅丹呢個詞呢，其實係維吾爾語嚟嘅，咁佢就比喻一啲好陡峭嘅小山丘啊。好啦，咁魔鬼城呢3個字點嚟嘅呢？就係因為呢度正處於風口位啊，最大嘅風力呢係可以達到12級以上噶。咁每當夜晚啲風穿過雅丹嘅時候呢，就會發出一啲好似魔鬼咁樣嘅叫聲啊。咁所以呢啲人就叫呢度做雅丹魔鬼城。嗱，喺好多年前呢，可能去到幾億年前呢，呢度曾經係一個好巨大嘅海洋，又或者係湖泊嚟嘅。而你見到我身後嘅雅丹呢，其實就係當年海底嘅沉積岩，再經過歲月嘅洗禮，再經歷咗好多重波折之後呢，就形成咗而家嘅雅丹啦。真係好壯觀！你想象下，我哋喺幾億年前嘅海底入邊，哇！我諗幾億年前嘅海底都估唔到自己而家可以咁乾涸。仲有得可以咁多人喺佢身邊行過。啱啱咧，導遊姐姐話咧，呢度咧就係全中國最孤獨嘅派出所。呢個咧就叫做獅身人面。點解佢叫獅身人面咧？就好似咧埃及睇到嗰個獅身人面像啊。咁其實咧，佢話咧睇呢啲雅丹咧有7分係要靠想像嘅。你睇下，你想像下，其實都真係幾似嘅。呢度咧呢個點咧叫做西海艦隊啊。點解咁講呢？其實你見到畫面上咧，好似一架戰艦咁樣咧，對住同一個方向行駛嘅感覺。而且中間咧，你見到有好多地方咧，俾風沙吹咗之後咧，我哋睇到嘅好似海浪咁啊。所以呢度咧就叫做西海艦隊啊。嚟到服務區，梗係要睇下入邊有冇嘢飲，有冇嘢食啦。Go， 爽啊！雪條嗱，我哋租咗架越野車，而家就去上車，一路食一路玩。Yes， go！ 喺呢度，你可以繼續坐景區車跟住導遊睇風景，亦都可以自費租架越野車包埋司機，帶你深入雅丹近距離打卡。企喺呢個大戈壁灘中間，真係覺得自己好似粒塵咁細啊！大自然嘅鬼斧神工真係睇到哇哇聲，唔到你唔服啊！好啦，我哋坐越野車咧嚟到另一個服務區啦。呢個服務區係做啲咩嘅呢？咁見到後邊嘅車都知道啦。嗱，我哋呢邊咧有一啲係行普通側邊水泥路嗰啲車嚟嘅，咁就係好安全嘅，俾你參觀下景點嗰啲啦。咁跟住呢邊咧，呢啲咧就係卡丁車啦。咁卡丁車我哋做咩呢？就係直接駛入去泥路入邊，咁就玩啲刺激啲嘅活動啦，就係咁啦。咁我哋而家選擇係卡丁車。OK，Go！出發！哇！不過提大家，呢個除咗係自費項目之外，佢仲有特定路線嘅，玩一轉大概15分鐘左右，可以俾你嘗試下喺沙漠飛馳嘅感覺。嗌咩啊？記得合埋個口啊！成面都係沙。到我揸嚕，食住沙咁樣飛車，真係爽到爆啊！嗨！玩完一輪沙漠飛車，成身散晒，但係超級滿足啊！好啦，係時候由大荒野撤退，返去市區做返個斯文人先。嗱，呢度就係敦煌書局啦，入面好靚㗎，好多地方俾你打下卡、扮下文青，而且仲有咖啡飲添啊！你睇下呢杯幾靚，仲有好多文創手信俾你買返去送俾人。悟空呀！玩咗大半日，個肚已經打晒鼓啦，我要瘋狂食羊肉啊！等等，嚟到敦煌點可以唔食羊肉呢？今日我哋好肚餓，嗌到成袋餸。嗱，同大家講下先，呢個呢其實好有特色㗎，佢呢叫做胡楊燜餅啊，佢就係羊肉加呢個麵餅嘅結合嚟嘅。食羊肉呢，其實係一個游牧民族人呢，佢哋食嘢嘅風味，嗰個風味好特別，叫胡風。麵餅呢，就係中原人佢哋嘅主要食材喎。咁呢個呢，
算係中原人加游牧民族人佢哋結合嘅一道菜式啦。我食咗呢個胡楊炆餅先，試下佢個麵餅先，好吸味下喎個麵餅。個麵餅係索晒佢所有嘅羊嘅鮮味，再加嗰個調味料嘅味道。試下佢嘅羊先，似我哋嘅紅燒牛肉嘅，但係咧佢就係比較辣、比較濃味，佢嘅肉咧係比較腍身嘅，算係重口味菜式咯，我覺得。但係好好食。呢個咧其實佢就叫做白條羊羔肉、白烚嘅羊肉。你睇下呢個皮肥膏加瘦肉。哇！成條五花腩咁嘅樣，好吸引啊！呢個，咦佢有俾咗啲蒜片同埋辣椒粉，但我試咗原味先。點解真係會冇騷味嘅呢度啲羊？因為我知道點解啊！我實在太犀利。因為呢度嘅羊咧，佢哋係食沙漠上面嘅沙葱，即係呢個就係沙葱啦。我哋等陣會食埋羊食嘅沙葱，所以我哋都冇騷味。等陣先，我要試埋夾埋個蒜片，再加辣椒粉食先。我覺得你可以就咁空口食呢個，再加辣椒粉。下次嚟識食啦。好啦，講起頭先隻羊咧，因為食呢個沙葱，所以冇騷味。我哋試下我哋食會點啦。試下呢個沙葱先。喂，咁水嫩嘅佢，試下先。佢好似我哋。嗰個叫咩啊？呢個沙葱比我想象中多汁同埋嫩。佢明明喺沙漠度好堅強咁樣生長噶嘛，但係佢都可以咁清甜嘅咧？點解？其實你食落係爽甜喎，竟然 OK 喎呢個沙葱炒蛋。如果佢喺香港有嘅話，我一定會成日食。好啦，咁沙葱咧，除咗可以攞嚟炒蛋或者清炒之外咧，佢呢度咧仲有好多種食法嘅，有呢個沙葱牛肉餃子。個樣好似好乾咁，好似我咁，但係原來佢入邊好濕潤啊，同埋個皮咧似呢個麵餅，即係都係有咬口嘅。佢唔似咧我哋平時追求嗰種食餃子或者雲吞啊嗰啲係要薄皮，然之後滑捋捋嗰個感覺嘅。呢度唔係咯，呢度係要食佢個麵皮有咬口，然之後食到有麵香味嗰隻咯，跟住再加埋佢個沙葱同埋牛肉咧，成件事夾到癲咗。呢味咧叫做大漠風沙雞，顧名思義咧就係想你食下沙漠啲沙。佢咧應該係似我哋炸子雞嘅做法，然之後上面再加咗一啲脆卜卜嘅嘢，好似我哋避風塘咁樣嗰個 feel。試下先，完全係我哋嘅炸子雞，上面加啲脆卜卜嘅嘢咧，係認真想你試下，即係食到沙嗰個感覺嘅，都真係幾似喎。我醒起啦，頭先我咪話呢個沙葱咧，好似一個菜嘅，原來係韭菜啊！跟住我隔離有位女士咧，佢就話咧，佢原來有個學名叫做蒙古狗嘅。點解佢要扮沙葱咧？食嘢咧，大家嚟啊，隨便食啊！好啦，我哋啱啱食完羊肉出嚟啦，咁埋單咧就係276蚊人仔嘅。咁其實佢喺內地消費嚟講又真係唔算平嘅，但係咧我哋食到一啲好好食嘅羊肉。不過我可以講嘅係大漠風沙雞，即係如果你哋嚟嘅話，可以撇除呢個大漠風沙雞咯，因為佢真係同我哋嘅炸子雞係一樣味嘅。即係如果你想感受食沙嗰個感覺，可以直接去沙漠咯，即係唔使嗌呢個雞。跟住其他呢，我覺得係好食嘅，即係大家嚟人少少可以跟住我哋呢個菜單嗌，或者你可以再另外加啲嘢，然之後好食嘅話，話我知。食飽飽就去玩下啲文青嘢先。今次我哋嚟到一間畫敦煌壁畫嘅 studio 啊！各位觀眾大家好，知唔知我喺度做緊咩呢？我喺度畫緊壁畫啊！我哋喺敦煌都真係睇咗好多壁畫喺呢個莫高窟嗰度，但係唔知道如果我自己畫會係點呢？因為平時咧其實咧我好少做呢啲勞作噶，我啲手咧係好鈍胎噶，又好唔精巧啦，所以呢件事對我嚟講咧可能有啲難。我而家挑戰用最快嘅速度畫完呢幅壁畫。我呢幅長方形嘅壁畫咧，只要80蚊啫。咁其實咧佢有好多啲好靚嘅圖案俾你揀嘅，你可以揀佢嗰啲圖案，然之後自己畫嘅。但係我今次咧 send 張相俾佢，叫佢印出嚟，然之後咧就等你可以喺個壁畫上面描邊，自己畫一個圖案。等陣你哋就知我畫緊邊個。喂？
原來描邊都咁難㗎。我希望將呢個禮物送俾一個我好敬重嘅人。我手就嚟抽筋。嚟啦，咁我哋而家嚟一個填顏色大賽啦。嗱，咁喺填色嘅過程中咧，如果出界咧係唔緊要嘅，因為咧你會描邊㗎嘛。顏色填到一笪笪係咪正常啊？而家好似打到石膏咁。你哋唞下啦，或者過嚟幫手游。由於時間嘅關係，我要揾 Pretty Whiter 幫手。睇你哋而家個進度應該4個字搞掂。係啊，應該係你咁一齊嚟畫畫。你幫手。我入啊，係。OK，而家過嚟。啊，你真係好中意做戲喎。你唔好揀啲好細嘅嘢嚟畫喎，你畫啲大啲喎。最大嗰塊面我畫咗。翻返你自己搞。係啊，唔得啊，好過分嘅呢條友，畫一半走咗，我要告佢。咦，好似可以描邊咯喎？呢個係送俾華哥嘅復活節禮物。其實我就係畫莫高窟嘅人。搞掂。如果你嘅手工可以有我咁好咧，咁就可以嚟試下啦。呢份禮物送俾華哥，送俾食玩假期，希望華哥中意啦。通常咧，老師話咧要用4個鐘去畫呢幅畫嘅，但係我用咗40分鐘啫，因為頭先有人幫拖啊，耶！老師，你覺得我畫得好嗎？美嗎？有我這麼美嗎？佢哋咧畫完之後咧，仲會幫我哋裱起佢。我相架嚟喎，可以坐台喎呢個。1連2集嘅敦煌之旅已經圓滿結束啦，想唔使煩又去到咁多地方，快啲去食玩假期報名啦！仲有啊，留言話俾我聽，你仲想睇我帶你哋去邊度？最後記得訂閱我、讚好我、留言俾我，同埋分享俾佢。拜拜。